今日嗰個大圖上面呢，依然係一個呢個區域之間震盪啦，即係黑色線同埋上面嗰個兩個黑色大阻力大支持之間。咁而之前落嚟嘅呢段下跌動能波段呢，都上到呢啲位置已經回調過深啦。咁而家嗰個振幅呢，就開始慢慢收窄，而一個向上橫行向上突破橫向上突破格局變咗個斜率嘅改變啦，咁變一個長方形嘅橫行啦。咁我哋見到呢一個區入邊都係一個橫行嘅動能向上延續落上嚟，跟住喺個黑色線仲要支持位做個回測，呢段跌嘅動能呢，踩返呢個禁區，然後上升動能延續並且突破跌嘅嗰個跌段嘅動能，喺突破位置度做一個停動啦。咁我哋見到呢個橫行區域一頂兩頂，一頂兩頂生好多個頂啦，跟住幾個底啦咁。而呢幾個底呢，同一時間係呢個一小時嘅禁區嘅，呢一小時禁區都接住呢個橫行向上突破嗰個位置咯。喺個橫行入邊，上方出現嗰個雙頂，而呢個雙頂都係一個大橫行嘅二 B 咯。有個假突破，假突破落返嚟之後做個假突破回測，然後延續向下。咁暫時喺呢個區入邊呢，都係做緊個橫行啦。咁樣嘅振幅就由一個比較闊嘅，由呢個長方形呢度啦，長方形之後變一個比較擴散或者上行通道意味嘅啦，跟住開始變一個向下行通道啦。咁呢一段入邊呢個跌嘅動能都比較強。咁啊，直到去到橫行底啦，呢個位置踩一踩個一小時禁區。咁橫行底嗰度出咗個原生動能，啲原生動能破結構破慣性咯。去到呢個換區嘅時候有啲阻力。咁點咗禁區之後，我哋要 fine tune 下呢個位置，呢個跌禁啦攞。禁區一次，禁區二次落返嚟，到第一個突破區回調點有啲反應，但係冇成功向上延續，反而落返嚟再破返嚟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度呢，已經係一個上升段嘅618位置啦。如果要升嘅話呢，咁就已經要喺呢個位置要升啦。咁而今朝開市嘅時候嘅決勝位就係呢個位置。動能破結構先諗中性啦。咁啊，呢個位置有機會向上出。如果向上出嘅話，就係一個上升的延續。咁啊，打上面第一關呢個右嘅紫色線，第二關呢個禁區啦。如果佢呢個上升動能冇觸發嘅趨勢，反而向下突破呢，咁有機會突翻呢啲位置嗰個橫行嗰個底部啦。咁呢個天藍色呢條線呢，就係嗰個牛熊區，再下邊22,900點嘅重牛，呢個係一小時禁區。咁呢度都有個平底線，上方有啲平頂，但比較遠呢個距離。開始嘅時候23,200，咁啊距離下方個牛證23,000啊、22,300、22,900比較近，上面嘅熊證重熊24,000、24,100，而嗰個熊證比較多嘅都係23,600、23,700比較高嘅位置。但喺位置上係買升為優勢嘅，因為個支持位置啊嘛。但個市場狀態下啦，一個下行通道啦，同埋嗰個牛熊證上面咧，都似乎係買下嘅優勢大啲。
再放細少少 M15，M15 我見到呢度個禁區，咁呢個禁區同一時間都係618嘅位置左緊。咁呢度上面呢段動能嘅618位置同一時間呢個支持位，亦都係呢一個細橫行嘅中軸。咁啊，都係前面嗰個互換位置咯。再放射一級 M5啦，M5都可以見到呢度個橫行嘅。咁橫行嘅話，有機會係橫向上突破，再向上打啦，或者向下突破，一直假突破啦。咁但係上面呢段動能跌緊落嚟咧，咁啊似乎係向下嘅優勢係稍微大啲。咁等佢開始點跑啦，開始直接向下打咗個橫行嘅底。咁到嗰個支持位置，有機會出現一個向上延續啦。咁啊，可以等呢個位置有雙底或者假突破，假突破回測就再向上。915向下，930上返嚟，咁呢段係當橫行啦。915、930橫行。咁呢個930、931洗一洗呢個915嗰個頂嘅，因為向上突破呢個位置，有機會向上突破回測，或者向上突破期突破，或者抽針落嚟做2B。呢個就選擇等一等佢咯，就未係好清晰呢度。咁出一啲陽燭之後接住陰燭，但係陰燭未向下好大力嘅。呢度再出個十字星，又見佢出陰燭啦。咁啊，上面呢度做一個雙頂，雙頂嘅話，呢支針咧洗洗呢兩個位置啦。咁跟住結果一個連續動能嘅時候咧，咁我直接呢個位置圍到一次入擺呢度 ，TB 擺呢個位置咯。攞嚟嘅時候就推盤食半啦。到咗呢個位置支持位置啦，咁等佢究竟係出嗰個向上嘅 set up，還是係橫向下突破？咁啊，等一等。見呢個位置上嚟嘅動能都唔強，然後呢度做個停，咁有機會係做個窄幅橫行鎮住先。咁但係見佢一個陰燭向下破開咗呢個窄幅橫行，係啦。咁呢支陽燭抽一周針，跟住停，跟住再動。咁呢個食穿咗呢個陽燭嘅針位，咁啊圍到一再切入執多注，咁啊 SL 收翻呢個針腳。如果佢係2B嘅話，就大力抽翻上嚟破呢個啦。咁如果唔係，佢就有機會向下。咁向下嘅話，就呢一個位置第一關啦，就係之前嗰個呢兩個底。咁呢度係2B咯，咁有機會做2B回測嘅，咁啊就係呢兩個底啦。咁第二關就係嗰個牛證啦，跟住再落就一咁佢做關係，震咗一陣，跟住再出個陰燭，見佢上返嚟呢度，其實呢個圍到一次入啦，咁有機會係向下突破回測，跟住踩呢個禁區再落嘅。咁其實可以掛盤做入第二注，但我見佢上呢個位置上都係買升嘅位置啦，同埋佢上嚟呢兩個陽燭都有啲力量，即係單獨咁樣睇呢個位置咧，咁都係一個逆停動嚟㗎，咁所以就冇做到掛盤嘅。咁之後啦，直接出翻呢支陽燭嘅時候，就知道佢係
呢個逆停同把脈向下嘅機率係比較大啲咯，就橫向下突破咯。但係呢個位置就冇再加轉一個 RR，就已經唔係好靚，同埋始終位置上身買升，所以都係保守為主。跟住一個延續窄幅嘅下行震盪。咁呢度出咗第一次比較明顯嘅陽燭，呢個係第二下啦。咁隨後三支陰燭收翻落嚟，咁呢個只係向上洗一洗，同埋踩翻呢個突破底啫。咁佢點一點呢個底部啦，就呢一個就食三啦，跟住推 VSV，因為目標打下邊。咁上面嗰啲就推嗰個止賺位咯，到呢個位啦。跟住落咗去，接近231，但係未掂到，咁結果就冇做到操作。同一時間留意呢個三個禁區，呢個禁區都係呢個細橫行嘅中軸位置。然後佢出咗一個比較明顯嘅動能，雖然就未破結構，但係個動能抵消咗啦，咁啊未必咁順勢向下啦。即係以呢一段嚟講，嗰個波段未必係順勢向下。咁但係有機會佢係做呢一個波段，或者再大過啲個波段，咁都有可能噶嘛。咁呢一段嗰8咧，啱啱好就係禁區同埋嗰個中軸橫行中軸，8禁區橫中軸，呢都可構成一個 set up 嘅。咁但係我見佢已經好接近橫行底，所以就冇做。又上返嚟啦，呢度做一個震盪，窄幅橫行向下落嚟，踩一踩呢個2B 回測嗰條底，咁做個旗形向上突破。都可以見到呢個嘅逆停動，咁但係我見佢下邊個牛尾細，所以就冇買上住。咁就佢向上突破啦，破開呢個頂部啦，呢個做一個互換1比1，攞翻嚟呢個禁區，呢個禁區都係呢個位置618。咁見佢出咗個停動啦，下邊有個針2B，咁我就呢個位置再做一個直入，守翻呢個底，潛在打呢個折線，到呢度就 set 下啦。可惜就係當時我中午嘅時候咧出咗去啦，咁然後我嚟踩多次嘅時候咧冇乜嘢，因為未推 risk free 嘅。咁佢呢度做一個橫行，純粹呢度做橫行啫，冇乜特別。呢個橫行咯，跟住佢頂咗上嚟嘅時候咧，咁我就冇睇到手機冇響到 alert，就冇推到 risk free。呢個橫頂，咁呢度就一頂兩底，咁有機會做翻橫行落翻嚟，因為佢呢個上咗去嗰個陽燭係細力，冇乜力。咁陰燭開始有力量破呢個結構，呢個禁區做個換手，再落翻嚟。咁贏咗個橫行震盪，2點半開始出個連續嘅陽燭。咁呢度咧就畀佢3點嗰個針車落嚟洗咗個底，打咗 SL，
佢快速抽翻雙上去，呢度又做多個踩翻你底，咁即係呢個段其實係一個大橫行咯。咁呢個就係個二 B，呢度二 B 回測呢個位置，咁咪但係嗰時就冇喺電腦前啦，呢度都冇再做咩特別操作。之後就洗咗就升上去啦。咁啊，回顧翻今日嗰兩個就唯一切入呢個位置 OK 啊。係雖然有一個風險，但係喺個故事嘅閱讀上咧向下優勢，所以切入跟住積極到底食啲跟住推。咁我第二呢個位置觀察到嗰個反應冇直接二 B 抽翻上嚟，或者做雙底。而如果佢都係向下咧，咁呢度就切入。呢個位置就信心不足，冇再加注做圍圖二掛盤落。去到呢啲位置嗰個二 B 回測嗰個位置啦，咁啊推咗 VSP 做操作保護都合理。跌到咁啊去到23,100接近嗰個位置，咁就係冇食得到嘅。咁呢個就有啲可惜啦，係啦，同原本預計嘅 plan 有啲唔同。上翻嚟見到個動能去翻禁區，呢度冇做切入合理咯，因為有機會係買跌嘅可能性咯。跟住出咗一段動能破結及破慣性喺呢個位置度等待嗰個禁區位出個信號之後再切入，呢個都合理咯。之後去到第一關前頂嘅時候推 VSP 呢個動作，意識上係有，咁但係操作上未做到，咁呢個就冇辦法啦。然後後邊就要到佢呢個位置一個橫行啦，橫行下邊出現個抽針二 B，呢個做二 B 回測，呢個判斷都係正確嘅。咁整體嚟講，今日動作都係滿意咯。咁就支持位置嘅時候就比較保守啲，就冇做再進取操作。咁今日就咁多啦，完。